Hello，大家好，我係阿 Min。今日咧，我會教大家整難度比較高嘅橫向漸變。相信咧，有好多中意美甲嘅朋友咧，應該都唔會淨係滿足於搽呢個正色喺手上面啦。除咗正色之外咧，最想整嘅就係呢個漸變色啦。因為咧，漸變色咧加咗喺你嘅指甲設計入邊咧，會令到你成個指甲整體嘅設計更加豐富、更加多變化啦。但係如果你嘅漸變顏色過渡得唔靚嘅話咧，反而會影響咗你成個美觀性喎。所以咧，我今日咧會教大家一啲比較簡單嘅方法咧，希望咧即使係新手咧都可以成功做到靚嘅橫向漸變。咁縱向漸變咧，相對嚟講其實係簡單好多嘅。咁我應該喺啲片或者喺 IG 入邊咧都已經有示範過嘅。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去睇翻我個 IG 啦。如果你係美甲新手，第一次想試下整呢一個橫向漸變嘅話咧，我會建議你用半透顏色嘅 gel， 例如係 Hanna 嘅 JC 玉石系列啦，或者係人魚系列啦。呢兩個系列嘅 gel 咧都有少少半透嘅，咁就會令到你兩個顏色搭埋過渡嘅時候咧，會相對上令到嗰個筆痕、個掃痕咧冇咁明顯嘅。變相咧，即係話你可以比較容易做到自然啲嘅過渡。老師，如果我冇半透色嘅 gel，咁點算啊？想知道嘅話，就記得留意片尾嘅示範啦。跟住落嚟就要介紹我做漸變嘅秘密武器啦，就係呢一支超級柔軟筆。不過唔知點解呢一支筆嘅介紹片呢就唔見咗，咁我就唯有用呢一個方式嚟介紹俾大家啦。咁睇開我啲片嘅朋友應該都對呢一支筆唔陌生噶啦，因為之前就出現咗好幾次。但係我就唔係用佢嚟做漸變，而係用佢嚟做一啲掃痕。但係其實呢，佢同時亦都可以做到冇掃痕嘅效果嘅。咁我哋而家就睇下點樣可以做到啦。首先我會用 Hanna 呢一支2合1蛋白色底膠嚟做底色。今次因為做漸變，我想佢嘅顏色對比得強烈啲，我會搽4層，令到佢唔會透底，同埋我每油一層都會比上一層油低少少，留翻個邊。因為當你之後喺後邊上呢一個色膠嘅時候呢，最深色嘅地方亦都會喺後邊，即係話後邊會堆住最厚嘅 gel。如果你每一層底色都一樣咁厚嘅時候，咁嗰個甲面咧就會有個就會有個比較大幅度嘅傾斜啦。所以我搽呢個底色嘅時候，我每一層都會比上一層咧搽低少少。記住每一層都要照燈喎。跟住就到戲肉啦，因為要整呢個漸變色啦，咁我就揀咗 Hanna 玉石系列入邊嘅 JC033呢一個比較深嘅磚紅色啦。希望咧拍片出嚟嗰個效果咧會明顯啲，等大家睇得清楚啲。咁攞第一層嘅 gel 咧，我哋只係需要攞好少嘅 gel 嘅啫。咁所以咧最好就係咁樣前後嘅掃頭咧都刮走晒啲 gel， 得翻好少嘅 gel。然後我哋將啲 gel 好薄咁樣上落個甲度。大概個位置就睇下你自己個人中意啦，我就中意咧係去到大概1/3左右嘅。然後就用呢一支超柔軟嘅筆啦，將佢呢一個邊界位咧，將佢呢個邊界咧掃鬆佢，直至睇唔到嗰條痕為止。咁樣就係第一層啦，我哋就照一照燈先。之後第二層呢，我哋一樣都係攞好少嘅 gel 嘅啫。頭先我就大概搽到去1/3嘅位置度啦。而家呢，我就會淨係掃到去1/2嘅位置度，大概1/2呢個位呢，就要停啦。然後呢，同頭先一樣都係咁做，將個界線位 blend 蒙佢。blend 到你自己都睇唔到條線喺邊呢，就啱噶啦。第三浸呢，我哋可以大膽少少啦，攞多少少嘅膠，搽到去大概1/3嘅位置度就好停啦。將啲膠呢推少少向後邊，然後一樣都係頭先嘅動作。
我哋盡量呢，每一層呢都唔好超越上一層我哋已經做好咗嘅漸變位。我哋可以鋪最多嘅膠喺後邊啦，因為佢最深色嘅。呢一層呢，最主要係用嚟修飾你最想要嘅深淺度。例如你係想深色啲嘅，咁你就喺後邊鋪厚啲嘅膠啦，然後再將佢 blend 出嚟。又或者你已經滿足頭先嗰種淡淡地嘅漸變呢，咁亦都可以當係完成噶啦。做完個漸變之後，我哋上一層 builder gel 撫平翻個格面。呢一個動作呢，除咗可以撫平你格面上邊一啲唔均勻嘅掃痕之外呢，佢亦都係填補咗一啲窿窿。呢一個動作呢，係可以進一步幫你修飾你唔均勻嘅掃痕嘅。睇下，搽咗 builder gel 之後，成個格面即刻立令，好 smooth。最後上埋 top gel 就完成啦。呢一個方法呢，相對嚟講，我覺得比較簡單啦。對於新手嚟講，應該比較容易掌握得到。用呢一個方法去整漸變嘅話，真係放到大一大，我都唔怕你見到啲掃痕啦。呢度俾大家睇下有掃痕同冇掃痕嘅分別啦。中間呢一個好明顯呢，就會見到有一行行嘅掃痕啦。然後最左手邊嘅呢一個呢，我係直接用樽上邊嘅嗰個刷呢係直接整上去嘅，其實呢都可以接受嘅呢一種漸變嘅程度，但係呢就始終唔及呢用咗呢一個超柔軟筆呢去做出嚟嘅呢一個完全冇掃痕嘅效果，咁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啦。但如果你本身冇呢一半透顏色嘅 gel， 但係突然之間又好想整一個橫向漸變喎，又唔想特登去買一支半透嘅 gel， 咁都唔係冇辦法嘅，我哋一樣可以自己整到，就係將啲透明嘅 gel 溝落去實色嘅 gel 入邊。我自己咧就會建議係首選用 builder gel 啦，因為佢嗰個 gel 嘅流動性係相對比較接近彩膠啦。其次咧就係用 base gel 啦，如果你冇 builder gel， 你可以用 base gel 代替。最後咧係 top 嘅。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差唔多啦。其實咧美甲嘅款式咧係有好多方法可以做啦。我今日教大家做嘅呢個方法咧係相對上會容易啲啦，同埋係比較適合新手去試下嘅。咁希望大家都可以成功咁做到啦。如果大家覺得我今日呢條片幫到大家嘅話，希望你俾個 like 我啦。又或者如果你都係整唔到嘅話咧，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咧，睇下究竟係個問題棘咗喺邊一度，我都會希望咧盡量幫大家解決嘅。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